今日2025年6月14號買咗個新咪，終於可以試下拍片。之前喺樂天嗰度買咗嘢，因為有一個文具袋好想買，咁就順便買埋其他嘢啦。今朝一早去咗攞快遞，真係寄 DHL 快好多。死啦！驚有冇戒甩咗啲嘢。但係移開個袋，慢慢攞出嚟先。而家用咗呢個無線咪，好似好啲。咦，原來噔噔，噔噔，話說呢位大大嘅 BL 動畫化，唔係 BL 真人化呢樣嘢，我想話呢套可唔可以唔好真人化？咦？哦，好，睇下點查先。跟住順便買咗一本 D.N. Gray 嘅以前嘅雜誌，之前 COVID 時候出嘅雜誌有啲都冇收到。哇，可以啦，點樣吞佢出嚟咧？就攞出嚟，咁可以慢慢捲佢出嚟。咦，原來嗰本咁大本嘅咩？傻啦，原來係咁大本嘅，頂嗰個好似已經泡泡紙點樣剝？大大一紮。其實唔使就住個咪講嘢，又真係好似幾好。但呢本我嗰陣時冇買到，仲有啲 COVID 嗰陣時甩晒，哇！死拍唔拍得嘅呢度？咪啊！Vida 嗰件衫企喺前邊，咪有 balance 好睇啲嚇。企前咗好多好似，好啦，企前咗咁多嘅，可以擺嘅入邊。跟住，其實我就係想買呢個袋，係咪好靚咧？呢個文具袋，哇 ，so cute，可以擺咁多嘢。有介紹喎，原來呢啲擺唔擺得㗎？講下呢個 Sakura 嘅蠟筆歷史。一樣用蠟筆去畫呢啲嘢。咁樣玻璃得唔得嘅？呢隻筆好似我都有買呢隻。咦，有出過呢啲袋？開咗先，點開嘅？點開嘅？OK，呢度有膠紙嘅。打開佢先。點樣開？點樣褪出嚟咧？即係我呢個盒我又要儲啊！媽之㗎！解到點樣拉佢出嚟？點樣拉佢出嚟啊？啲難褪啊！點解開到咁難開嘅？喂，咁困難嘅咩？開唔到喎。點 ？How to open？係咪我有問題啊？係得，開到啦。咁但係呢個盒要儲喎，呢個盒又要儲，咁厚喎。其實我咪應該拎開咗兩本漫畫先。跟住呢個係宣傳單，你就係為咗買，順便買埋唔係順便，即係咁又多其他嘢買。出到第三集，第三集係咪完嘅咧？
睇先，卡奇奧洛斯入底啊！哇！奇窮卡哇伊門啊！擺埋邊先。先生嘅遺作。所以其實完唔完到咧呢個故事，跟住，所以佢阿妹係點死？哦，有小說版原來。啊，先生有影到先生個房，係，哦，好，一陣慢慢睇，開埋個袋先，一陣呢個都仲要開翻。我得，一陣，哇，期待已久。其實 A5 size 咧，跟住都，但好似同想像中，哇！實物就鮮色啲咯。如果而家咁樣睇就 A5 size，咦 OK 喎，我仲以為會好大添。咁樣睇下次先啊，就係咁大啦。拎過下個價，就 A5 size。我記得佢嗰時好似話擺咁，如果漫畫就咁大咯，嚟比睇唔到全形喎。開咗佢先，好靚喎真係。同埋佢呢度可以開到落嚟咧，就方便啲擺嘢咯。好多格，果然好多格係，試下塞本漫畫落去先。好多格可以擺筆咯，呢度可以塞到本漫畫咯，跟住有好多用完嘅筆。咦？如果塞得好似係落去打折啊，可以放呢格。呢度好似有啲唔夠高嚟嘅，放呢度。放膠墊咩嘛？哇！放呢格就夠高啦。有好多嘅筆，擺嚟試試啊！呢度又可以擺，睇唔到。呢度又可以擺喺側邊，幾好，好用。真係可以擺好多嘢。睇下先，睇下有冇筆會有呢隻 size 啦。呢個係咩 size？我唔記得咗添，買完。總之有呢個 size 啦，同埋呢一隻，睇下塞唔塞到入去先。塞喺度啦。呢個 size 都塞到啦。哇！好似唔得喎，有啲。咁樣都勉強塞到嘅，咁樣都塞到嘅。跟住呢個塞落去，死到啊！我俾我嚟試下拉拉。哇 ，OK 喎，真係。哇，幾靚真係，開心。差唔多4000yen，好靚，但係真係兩邊圖係咪一樣嘅？應該係。即係咁樣。好啦，就開箱開到呢度啦，拜拜。慢慢睇漫畫先。睇佢風琴咁樣都幾好啦。想話呢個腳架真係呢個架唔夠長，擺到1、2、3、4、5本嘢，攞翻漫畫出嚟先。好，慢慢執。